今次我哋睇中山樓，呢度係珠海入嚟嘅第一站嘅中山屋苑啦。呢度去港珠澳大橋咧都係18分鐘，去華發商都係10分鐘。呢度本地最大嘅優越城都係5分鐘嘅，所以呢度咧得到香港朋友嘅中意。我哋睇呢一套咧係1100尺大3房嘅單位。嗱，呢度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園林景觀嚟嘅。咁呢個示範單位咧係封咗呢個入口推出嚟，呢個入邊個餐客廳咧圍成仲加大咗好多。嗱，望翻呢邊我哋3個房嘅位置，咁廚房咧就係我哋入門呢個位置啦。呢邊咧就做到我哋3間房，呢個係客房嚟嘅，呢度係做到房啦。咁呢個啦就係我哋公共嘅沖涼房同埋廁所啦。最後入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嘅空間會好大啦，係大套房嘅。咁入邊咧係有空間擺得落浴缸嘅，即係空間係十分之落啊！呢度房你覺得點啊？依家只需要10萬蚊首期就可以上到車啦，年底開發商優惠大，而家仲送埋家電禮包先，請聯繫我諮詢睇樓我優惠啦，拜拜。